一定睇或者一定唔睇嘅咧？我有啊，我鬼片一定睇唔到嘅，或者啲恐怖片鬼片係啦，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唔得嘅，會瞓唔着嘅， OK，會個好高漲嘅個情緒，鬼片會好高漲。嚇死咯。OK，係咪咧？我都係鬼片嘅，任何國家嘅鬼片，係即係總之要喺度等住，但係你又知有嘢會嚟嚇你嘅喎。係咁嗰種等待俾人嚇嘅心情咧，都係會搞到我好精神嘅，咁就會瞓唔到㗎啦。咁所以鬼片對我嚟講就係啦。OK，咁我諗大部分人都唔會選擇夜媽媽睇鬼片，不過我有聽過有啲朋友係中意睇鬼片嘅，即係佢可能就係日頭可能好沉悶啊，夜晚咧不如刺激一下。咁但係其實我係諗緊，你推到個情緒咁高，呢個位其實跌唔跌得翻落嚟咧？即係我最怕睇喪屍片嘅，我係成日覺得好無聊嘅，即係一堆嘢喺度咬嚟咬去，最後你知道係咬症，好似傳染病細個玩啲遊戲咁啦。咁其實好無聊噶嘛呢件事，即係你上深一層就係假嘅，但係當然啦，呢個世界無奇不有啦。不過我意思係好無聊嘅戲，但係人係真係需要呢一種刺激，喺我哋空虛嘅時候，係咪需要呢種視覺嘅刺激？就等自己啲血泵翻上去，等個心臟有翻啲心聲出翻嚟咧。我有一段時間會睇喪屍片瞓覺嘅。你講真㗎？我講真嘅，因為嗰段時間咩國籍嘅喪屍先？美國唔係韓國嗰啲。係韓國嗰啲，美國嗰啲一樣都係咁醜樣嘅嗰啲喪屍。咁咧係因為我覺得睇到一個境地咧，喪屍對我嚟講已經係一件好悶嘅事啦。即係佢已經唔係令我驚，佢係令我悶。咁但係翻返嚟頭先嗰條問題咧，即係點解夜媽媽要揾啲嘢嚟刺激自己，同空虛有咩關係咧？頭先我哋講話空虛，即係有啲時候係唔滿足㗎嘛，即係咁，但係睇你唔滿足啲乜嘢啦。可能有啲人一日落嚟其實冇時間娛樂過，冇笑過。咁去到夜媽媽嘅時候，可能佢會想揾一啲笑片嚟滿足下自己。咁亦都有好多朋友仔咧，其實嗰個空虛嘅感覺，佢哋好唔舒服。咁電影或者係一啲佢哋可以投入咗自己落去一啲外在嘅物件啊、外在嘅故仔嗰度咧，好似唔使掂自己嘅感受，咁好似變成另外一種逃生嘅出口咁樣。係出口 exit。我有嘅時候話叫 way out，即係你日頭太多好逼迫嘅嘢啦，我唔知係咪啦。即係其實如果諗緊喪屍片，可能日常你喺個工作環境裏面。都好多喪屍嘅，其實係咪啊？咁係互咬，但係你會突然間諗佢都係互咬啫，隔離嘅 department 咬嘅呢個 department 係嘛？佢咬下，佢又變為喪屍。你攞出嚟係啦，跟住我冇講真嘢，我公司好細啫，冇咁多 department。但係你咬下，就會諗咧，係喎，我係想做喪屍。有陣時有一刻，你會裡面啲對白話，你會選擇做人啦，定係做喪屍？即係我諗頭先維維講一樣嘢好重，就係其實。可能我哋有一啲情緒去到夜晚嘅時候，我哋想有個出口。空虛可能就係我哋揾唔到個出口，但係説不出口定係講不出口，點都好。所以我覺得可能係個 exit 啦電影。咁但係好啦，我哋唔好咁 hardcore 先。我哋第一集啊嘛，我哋嘅第一次出現啊嘛，咁大家輕鬆啲。有咧佢叫 Barry， 我懷疑自己咧已經唔係人類。而係一部手機嘅外置配件啊，即係頭先講係啦。每日朝早睜開眼，左手撳鬧鐘，右手咧就會自動波打開 IG。第一個動作就係快到懷疑自己。原本諗住碌2分鐘就起身㗎，點知一碌就碌咗45分鐘，仲碌到差啲遲到。OK， 我同朋友食飯，4個人坐低，4個頭耷低。咦，你啲朋友嚟喎？你係咪識 Barry？ 各自對住個 mon 傻笑，係啦，各自對住個 mon 傻笑。咁侍應行過嚟話飲咩啊？佢異口同聲就話等陣先啦。跟住繼續碌，最後食完餐飯，大家講咗唔夠10句嘢，但係咧就互相 like 咗對方嘅 post。啊，真係你啲朋友嚟㗎？呢個咧係咪現代友誼嘅最高境界咧？最經典嗰次咧就係我喺屋企揾唔到部手機，成間屋反轉咗嚟揾，差啲喊出嚟，竟然最後發現部手機一直喺我左手上。OK， 其實我都知道咁樣唔健康，早排咧都要心肝試下數位排毒，將電話校咗飛行模式，結咗3個鐘之後咧，我發現自己對住部飛行模式嘅電話咧都係忍唔住開翻佢。
咁啊，我知道係上癮㗎啦，但係好似已經唔記得冇手機嘅時候，我究竟係點樣生活㗎？我哋都唔記得啦，唔記得係啊係啊，我都唔記得啊。可能呢部手機又係冇好與壞，但係真係改變咗我哋嘅生活習慣。咁但係係咯 ，Barry 再嚟，你朋友，你唔係唔幫佢啊？我梗係幫佢㗎。係咯我有個諗法咧，其實我都自己試過嘅。啊同啲朋友食飯咧，有啲就特別中意用電話啦，有啲就冇咁中意用電話啦。係咁我哋就有個交出電話機制咧，就係搭漢堡包咁樣。啊，即係有4個人就4個電話搭出嚟，搭住佢，係啦，擺側邊，係咁啊食好餐飯， OK，先掂翻自己個電話。咁我覺得重要係當有人願意同你一齊做咧，啲嘢好似會容易啲嘅。即係如果我哋講要即係戒咗個人去一齊做係容易啲嘅。係，你又唔好曬我介紹話，唉，你唔好再對住個手機啦，其實你相有疑啊嘛，係咪啊？做咩啫？而家我影完之後，你咪拉翻我，咪拉翻你咯，做咩？有個互拍 ，OK 咁樣。但係我覺得有陣時真係可能令到件事分啲，真係可能係互相去嘗試去做呢件事。我哋都要講，其實點解今日咁難去約一個人？其實應該易咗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覺得好似難咗。或者嗰種嘅社交係比以前難好多。我哋好難係拎走個手機，又或者你可以衰啲嘅，約佢啲山卡拉嘅地方，係嘛？就係香港難啦，香港啲網絡太好啦，真係。係，如果唔係你可以去啲山卡拉嘅地方咧，就係冇手機咯。咁啊對住真係焗住要對住咯，大家一齊脫癮，你尖寒尖凍，我抱 OK 咁樣。但係呢個咧的而且確係最 work 嘅方法喎。buddy 嘅 system，即係如果有人同你一齊做嘅話咧，通常成功率咧係高好多嘅。咁但係翻去 Barry 嗰度咧，我就有一個問號嘅，即係為咩要戒手機啊？佢個社群又全部係咁樣，個個都係咁朋友又係咁樣，即係坦白講咧，要戒一樣嘢，我哋都要有個好大嘅動機，有好大嘅原因，我哋先會想戒嘅。係。咁我唔肯定 Barry 你個心其實係真係想戒，係為咩去戒咯？即係唔係純粹人講話啊咁樣唔好，我哋想戒。係。但係我為咩願意放低呢個手機？嗰個為咩咧，可能係最重要嘅嗰個部分。好，繼續翻嚟晚安，嚟到我哋最後一節嘅晚安啦。上一 part 我哋講到即係點樣去脫癮啊，我哋講到社交焦慮啊，其實到最終我哋記唔記得自己係邊個？咁啊，我哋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又不如讀一讀啲留言啦。我叫阿哲，我今年25歲，每日咧都打開手機，就覺得成個世界都好似好過我。佢睇個世界咁喎。IG 睇到大學同學買咗樓，寫住30歲前嘅小目標達成。Facebook 見到同屆嘅同事去咗冰島睇北極光，咁啊打卡浸溫泉。連細過我3年嘅表妹咧，都喺一啲限動晒佢嘅名牌手袋，寫住多謝 BB，個心咧好似俾人揸住咁，唔係痛喎，而係一種講唔出嘅窒息。好啦，我知道好傻，我明明知道社交媒體上面嘅都係精算輯，即係將最好拎出嚟。每個人咧都會將最好嘅拎出嚟，邊個會 post 自己捱杯麵，喊到眼腫，戶口得返3位數，但係我都係忍唔住會比較。最誇張嘅就係最近發現自己開始有啲病態，每朝起身第一件事就係睇下有冇人 post 咗啲咩人生勝利組嘅嘢。夜晚瞓覺之前咧，最後一件事就係 check 下有冇人去咗邊間度打卡嘅餐廳。我明明好驚，睇完之後會唔開心，但係要睇，好自虐，好自殘咁。我試過刪 app 啊，但係我怕 miss 咗啲嘢，又 download 翻。我知道咁樣好蠢，但又可以點咧？好啦，兩位經驗之談，你係俾手機冚咗個巴，你咧就 delete 個 app， 有咩辦法幫人治？可以試下教黑白喎。教黑白。可能會。你即係見到打卡，哇都唔開胃嘅，BB 手袋，咦黑白嘅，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呢個可能係一個方法，但係其實你感受到其實阿哲係一個咩咧？佢好似睇到個世界係佢睇嘅世界係黑白喎，佢睇自己嘅世界係黑白。我哋有冇辦法俾到啲顏色佢咧？臨瞓之前，都係我一路聽住阿哲去講嘅時候咧，佢好似用緊
佢喺社交媒體睇到嘅嗰啲嘢，定義緊自己嘅價值或者地位係點樣。咁我有啲肉赤㗎，其實呢個位，即係佢好似我一路聽唔到嘅係，誒咁佢自己係點㗎？係佢自己係點？係咯，佢捱自己係杯麵喊到腫，銀行戶口得3位數，呢個係咪佢咧？我唔知。如果呢個係你嘅話，阿哲，呢個都係一個好有生命力嘅你，呢個都係我會好想認識嘅你。咁但係我聽到嘅阿哲就係你好似覺得咧，社交媒體你見到嘅嗰啲先叫做生活，先叫做生命，先叫做有意思，先叫做定義緊我嘅價值。但可能咧，人生未必係咁嘅喎。你真實地生活，或者你喺社交媒體以外嘅地方望下我哋啦，望下唔同嘅人類，佢哋係點生活嘅時候，你發現咧，咦，唔係淨係得嗰種定義，或者你都可以望下自己，原來呢一個你會唔會都有人喜愛嘅咧？會唔會都有人喜歡？會唔會都有人好奇想認識你嘅咧？係。可能嗰樣嘢會更加踏實地滿足到你，即係我究竟係一個點嘅人生？我個心係想點樣嘅？冇錯，冇錯，即係我。你心口想什麼？你在乎什麼？是朋友嗎？是關注嗎？多謝阿 May 嘅提醒啊！即係我又揾啲嘢去作結下啦。在乎你，在乎我，誰在乎誰？誰都不在乎。其實要在乎當下，在乎你自己就好。所以如果下一次喺呢刻聽完你有感而發，你想留言俾我哋，歡迎大家透過 WhatsApp 200字啊，最多400字，唔好太多。我哋一齊讀出，一齊分享。又或者你好想我哋同你講一聲晚安，晚安，我哋同你講一聲晚安，晚安。